聽我講，想做就去做，想跑就自己去先去跑。我 EMBA 嘅跑步同學成日都同我講啊，你去跑步就自己先去跑啦，唔好成日都諗住點樣去揾人同你跑。等你跑到第5次、第10次、第20次，自然就會有人追上嚟同你一齊並肩作戰。年輕嘅時候，我成日覺得就好似聽落去似懂非懂，但係當我而家長大咗啊，我有陣時都會覺得孤單起步實在太難。直至最近啊，先明白呢一個道理啊！呢句説話唔係淨係跑步嘅真理，而係一個人生嘅規律。好多時候我哋唔單止係停喺原地啊，唔係因為做唔到，而係因為等唔到有人一齊。我哋成日都忘記咗啊！呢個世界上所有嘅相遇都係因為有人先獨自上路。你第一次跑冇人理，第3次跑冇人睇到，第10次跑可能都依然係孤零零嘅身影。但係當你一次又一次咁出現喺條路上面，你嘅身影就會變成咗個信號，話俾你嘅同頻共振嘅人聽，我就喺度，我等你嚟。創業係一樣係咁，你嘅夢想一樣係咁，學習、健身、寫作都一樣係咁。先跑嘅人先有資格係被看見，堅持跑先至有機會被同行嘅人去揾得到。所以唔好再等啦，今日其實你需要嘅就係邁出你嘅第一步。當你回過頭，你就會發現當初唔願意同你跑嘅人，其實已經係追趕緊你嘅腳步。我哋泰加奶就係因為咁，所以不停咁向前去走，自然就會有好多同頻共振嘅小夥伴一齊發揮愛同幸福感嘅影響力，繼續支持我哋泰加奶。